係美到吃魚的感覺。終於係早上同大家見面，已經係嚟到第一個打卡嘅呢一個海鮮市場，我哋去睇睇啦。咁就我哋係乘搭佢呢一個應該係叫 Macro Bus， 就係啱先搭過嚟嘅嗰個，好方便嘅啫。網上購買，支付寶、微信支付都得。你就睇好嗰個時間表，然之後佢上落車嗰啲站點咧就係熟知嘅一啲白濱嘅景點。個公交車站嗰邊嗰度一直行到過嚟呢一個位置。咁個海鮮市場呢，就喺嗰邊啦。咁呢啲係好啱我哋呢一種小白級嘅玩法嘅。今日呢，我哋就試一下用呢一種方式去遊玩白濱。營業時間6點半收，8點半開門。呢度有個海鮮 BBQ， 好多人下喎。高啊！平時見到好多咩戀人，係咪第一次見到呢個白濱戀人？因為白濱呢一度咧，本嚟有一隻熊貓嘅，係租我哋中國嘅，租借期到咗就翻咗去中國，所以白濱一直以嚟都好多呢啲熊貓元素嘅嘢，有個好似係海洋館、動物園，仲有樂園，3個性質嘅嘢放埋咗一齊，咁啊可以帶小朋友過嚟玩嘅，所以佢呢度都有其他一啲動物嘅元素嘅嘢作為手信嘅，熊貓列車喎。呢啲限定我就想馬上買，佢呢度非常之人性化，有一隻可以買，我哋試下先，先試下。嗰啲橙係真係好香，豆沙蓉咁樣嘅喺入邊嗰啲餡嗰度，出面係黐牙咯，仲要唔係好甜。你咪試下呢個喂，呢間早和果樹園，我哋都未行好耐。行咗前3間就要買嘢啦。阿小陳話一定要買呢個啦，重都要買啊呢個。各位觀眾真係好飲嘅，但係咧佢呢個樽真係太重啦。正啊！阿小陳好 enjoy 啊！乾杯！你撳餐券俾佢啊 ！Thank you。魚燒就真係成日食嘅，真章魚一隻咁大嘅章魚，真係第一次食。有咩唔同啊？冇咩唔同啊？冇咩唔同。你平時食嘅章魚燒咧，入邊可能係得幾粒，佢間咧就係一小隻，含漿量係高啲嘅。Okay. 嗱，我哋啱先就逛咗後邊嘅嗰個食肆，即係即食嘅，就你可以先逛咗呢啲街市先嘅。想食飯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去個好似有啲 food court 咁嘅感覺啦，攞票仔我食章魚燒嗰度咁樣。不烤的話就不能食。好似好新鮮咁樣，有梅子味，有柚子味，有魚酥啊！嚇，呢個柚子味㗎？喂，最終都係抵受。依家係中午時分啊！我哋喺呢個海鮮市場呢一度逗留咗都有2個鐘，啱啱好買埋咗一啲手信，要馬上趕去下一個點啊！嗱，呢度係咁樣寫明㗎啦。哇哦！點解要大老遠喺東京、大阪，再從大阪嚟到白濱？就係為咗我身後邊嘅呢一片海灘，然之後個海咧被稱為係果凍海，
各種手機用相機，包括可能而家嘅 Pocket 影出嚟咧，佢還原唔到佢嗰種靚。咁佢呢一個白良濱海灘係有個美譽，係叫做西日本嘅夏威夷。夏天如果而家呢一個鐘數咧，可能會好熱、好曬，人會比較多一啲。如果可以揀嘅話，我推薦大家係呢一個季節11月份、12月份過嚟呢一個海灘，即係就係美到詩語嘅感覺。嚟啊！又有飛機啦！好凍啊！冬天嚟缺點就係你冇辦法落水，你跑一跑你都會覺得好凍，但成個人醒晒咯。我隻腳已經即係凍到已經 feel 唔到啲海水嘅凍。各種器材掃一輪，好唔捨得啊！我哋而家要返去啦。下次再嚟嘅時候呢，我就要住呢度海邊嘅酒店。我話嘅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坐咗公車過嚟，應該幾分鐘就到咗呢一個地方。好近，真係好近，步行過嚟都冇問題嘅。佢呢度啲指示牌其實都好明晰嘅，名勝啊喂，人哋寫得好明白嘅。哇！有冇見到後邊嗰條海岸線同個天空嗰條線咧，好似 P 到咁樣？佢就係嗰啲岩石，一層一層錯落有致咁樣，應該就係咁樣嚟嘅個名。哇！喂，佢呢啲石唔係普通嘅石頭咩？好似咁奇怪啲顏色。好彩換咗對 Vans 啫。哇哇哇！大家唔係講笑喎，呢度有啲斜嘅喎。喂，小陳行咁遠嘅？佢已經行到嗰度啦。我係點樣過去啊？要我平時真係好少呢啲咩爬山呢啲運動，我覺得爬呢度就係好似爬山咁樣，好多嗰啲即係大班啊、幼稚園啲小朋友咁細個嗰啲都係直接咁樣落嚟，呢度係冇任何嘅人工嘅痕跡嘅。喺個石頭嗰度見到隻咁樣嘅嘢喎，小陳仲喺度影。嚟到今日嘅最尾一站三段壁，趕正呢一個太陽落山嘅時分。估唔到太陽日落嘅時間係咁快就落晒咗啦，見佢唔到啦。咁啊，係咪好靚咧？食飯，拜拜。幾點啊，大佬？而家先5點半咋？你睇下，真係要翻去瞓啊！人哋執碗執碟咁樣。係啦，翻去我哋回程啊！喺呢個三段壁呢個站呢度，回程嘅車站咧都會喺去程嘅車站嘅對面，就一望就望到。張時間表咧就係咪啊？我係睇得明，5點43分已經隔離左右安靜到，我已經
覺得有啲恐怖，開始有。俾大家睇下，行翻對面啦。啊！我哋從5點半吧，等到6點應該有。咁其實個時刻表上邊咧，佢係話有一趟車嘅，佢係慢咗點喎，唔得啦，跟住餓啦，諗住翻去啦。咁我哋準備出發，唔係準備出發，已經出發咗嘅時候，行下嗰台車就嚟咗啦。啊，跟住我哋衝翻去坐呢個觀光巴士嘅話咧 ，OK 準㗎啲時間。回程我睇運氣啊，真係睇運氣。我哋今次算係運氣比較好嘅，即係如果唔係我諗住徒步嚟間燒肉嗰度食嘢㗎，真係㗎。嗱，呢片就係白濱海灘呢一片嚟嘅。一開始咧，如果我係訂咗酒店，我唔至於話我翻到嚟嘅時候會咁恐怖。我覺得其實呢邊咧就可能酒店多咧，食肆係會比較旺一啲嘅，好多都開到10點啊咁樣。即係第一次嚟啦嚇，訂白濱酒店咯，即係會穩陣好多啊！大家喺呢一條街嗰度就揾到好多嘢食㗎啦，嚟啦，就知道啊！呢一餐睇下正唔正先。佢呢度仲有中文嘅 menu， 好容易揾嘅。我用住地圖過嚟。好啦，咁我就食嘢先啦。部機冇電。